基督教大使命教會嘅弟兄姊妹，主內平安。好高興喺2026年又再一次同大家見面。今年我繼續會同大家去分享幾次嘅講道啦。用嘅經文咧都係喺哥林多前書嘅。我哋今日係先睇第6章，我哋係講到有關我哋嘅身體嘅聖經，保羅點樣教導咧？咁樣好，我哋開始之前咧，我哋有個簡短嘅禱告。親愛嘅阿爸天父，我哋要敬拜讚美你，讚美你係嗰位大能嘅神，你係嗰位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全能者。主，我哋要敬拜讚美你，恭敬將以下時間交喺主嘅手裏邊，求神你嘅話語嚟到親自嘅教導我哋，讓我哋明白我哋嘅身體乃是為主，我哋要去遠避淫行。你都要明白，我哋嘅身體就係聖靈嘅殿，聖靈內住喺我哋嘅身體。恭敬嘅將以下時間交喺主嘅手裏邊嘅時候，求主保守我哋嘅心懷意念，謙卑嘅學習，細心嘅聆聽。我哋咁禱告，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今日經文咧喺6章12到20節，我嘅題目就係我的身子，係講到我哋嘅身體。保羅點樣去教導我哋咧？咁樣12到14，保羅話俾我哋聽，我哋今日呢個身體，我哋講到係信徒喎，被拯救之後，我哋仍然都有個身體嘅，我哋嘅靈魂被重生啦，復活啦，但係我哋身體仍然都係一樣嘅。但係我哋點樣去睇我哋嘅身體咧？保羅教導我哋就話要係為主，為主嘅意思即係話用我哋嘅身體去服侍主。跟住保羅喺15到18咧提醒我哋，最重要一樣嘢，我哋嘅身體今天係聖潔嘅，我哋要逃避淫行。佢解釋得好清楚噶啦。等一下我哋會講啦。第三樣就係喺屬靈嘅角度裏邊，我哋知道主耶穌應許聖靈會內住喺我哋嘅裏邊，所以我哋嘅身體亦都係聖靈居住嘅地方，所以係聖靈嘅殿。19到20節，今日呢段教導我哋咧係點樣去看待我哋自己嘅身體啊？咁你話喺21世紀已經有好多好多嘅資訊，好多好多嘅金錢投入咗去研究我哋嘅身體，咁人就嘗試花好多嘅時間、金錢、精神喺佢嘅身體上面，24小時嘅嗰啲嘅 gym 多得好多，即係讓人咧可以隨時去鍛煉佢嘅身體。服裝啦、化妝品啦，尤其是女士們啦，保健品啦，男女老幼都啱㗎啦。跟住我頭先提到就係健身呢樣嘢啦，為咗咩？係保持或者讓自己嘅身體更加嘅係光彩，更加嘅漂亮。呢個係今日呢個世界西方國家啦，比較發達嘅國啦，都好注重嘅。咁究竟我哋做咗基督徒之後，我哋又點樣嚟到去看待我哋自己嘅身體咧？以前我哋做開嘅係咪要繼續做咧，定點樣咧？首先第一樣咧就係我哋今日已經成為基督徒啦，但係我哋係中國人，有啲嘅舊嘅觀念咧，我哋要將佢棄除噶啦。中國人用一個比喻，臭皮囊，你就話身體係好似一個會發臭嘅一個嘅袋咁樣，因為咧會點解會咁啊？會漸漸變舊，就係老嘅意思啦。漸漸會裂開添，慢慢耐咗之後就係死亡。
所以咧睇身體咧就係好似唔係一件好完整嘅東西，因為咧唔耐用，唔能夠長久嘅保持嗰個狀況。有時咧又有舒服啊、病啊咁樣，就令人好厭煩。但係中國人都諗過㗎啦，點樣可以令到個身體盡量減低嘅退化咧？喺古代已經有嘗試去揾長生不老藥嘅呢啲嘅故事㗎啦。喺主耶穌嘅時代，亦都有一啲嘅叫做諾異端嚟嘅諾斯底主義，係一種其實你話佢係宗教又好，哲學又好，佢哋咧嘅睇法就係話呢個物質世界係邪惡嘅，只有靈性嘅世界咧先係純潔嘅。咁佢哋對呢個物質嘅否定嘅態度咧，認為咧呢個咧係由一個低等嘅神去創造，而且充滿咧缺陷同埋邪惡。因此佢哋提出咩咧？就係要禁欲主義，去擺脫俾呢啲物質嘅控制。當時可能有人去跟佢哋㗎，一定要有人跟㗎，因為佢呢啲主義咧，可能咧都啱一啲人嘅諗法嘅。今年可能都有啲人係咁諗嘅喎，係咯。我哋點解要追求物質啫？唔好追求，我哋禁欲就係唔好追求呢啲物質嘅享受。但係呢個啱唔啱咧？頭先我都講啦嚇，定咗佢係異端㗎啦。咁同我哋聖經嘅講教導有咩唔同咧？肯定係唔同嘅，所以我哋定佢為異端。中國人嘅睇法臭皮囊，諾斯底主義就係話要棄絕呢啲嘅肉體嘅追求，禁欲都係錯誤。因為我哋從創世記就已經睇到，基督徒亦都相信神創造天地萬物都係美好嘅。我當然大家去喺創世記都會睇到噶啦，第一章、第二章，人係第六日神創造嘅，創造亞當、夏娃，而且最後一個嘅好係甚好啊，甚好啊！創世記一章11節，所以聖經係肯定咗神嘅創造都係美好嘅，甚至到創造人嘅時候就甚好。所以保羅嘅教導同聖經喺創世嘅記載係完全吻合嘅。但係我哋要特別去呢一段經文裏面睇下，保羅點樣教導我哋去睇看待我哋今天被拯救以後嘅呢個嘅身體。四個字，乃是為主。凡事我都可行，但不都有益處。凡事都可行，但無論哪一件，我總不受他的轄制。食物是為肚腹，肚腹是為食物，但神要叫這兩樣都廢壞。身子不是為淫亂，乃是為主，主也是為身子。並且神已經叫主復活，但要用自己的能力叫我們復活。呢段經文咧講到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個身體係極之有用嘅，極之有用。我哋要點樣去看待我自己嘅身體咧？第一樣，呢係講到信徒去對哥林多嘅信徒去講嘅。哥林多嘅信徒其實係好有恩賜嘅，但係佢哋都好多問題，所以大家都睇到，我哋知道點樣去處理一啲問題嘅時候咧，教會發生事情嘅時候，就去哥林多前書睇下有冇咁嘅例子教導。因為佢哋裏邊太多個問題啦，大家都會喺當中都已經學過噶啦，紛爭啊、取繼母啊、分黨啊。但係保羅呢家教佢咧，係點樣去處理呢啲問題之後咧，對個身體你要點樣睇？佢話我哋做每一件事都係有益處嘅，但係益處今天我哋成為一個基督徒之後就唔可以以己為中心啦。我哋仲要去決定做呢件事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去幫助到別人呢？但係更重要嘅就係話，我哋要榮神，
所以基督徒有4個字就係榮神益人，呢個係我哋今日做基督徒嘅一個嘅心態。去做每一件事都為咗去幫助到人，唔單單係為咗自己先。當然你自己都要有幫助嘅，但係唔係單單我哋需要考慮埋別人，同埋最重要就係話可以讓神得榮耀嘅。好似有啲嘅事情你可以去做嘅，其實可以做。好似你今日仍然做健身，我舉個例子就係有啲人中意踩單車，但係踩單車可以繼續嘅，但係唔可以讓踩單車成為一個攔阻你去做其他事情，或者有人需要你幫忙嘅時候，你話我要踩單車，咁呢個你就要喺呢度要學習啦。食係讓我哋身體可以繼續嘅存活，得到營養，啱嘅。仲有神俾我哋有呢個叫做食慾，呢個保羅講到亦都係有性慾。食慾絕對係好嘅事情，你冇食慾，你就唔想食嘢，你就會越嚟越瘦。食慾讓我哋可以去食物落我哋嘅肚裏邊，讓我哋可以去存活，讓我哋繼續可以做正常嘅活動。但係你要小心13節話，食物係為肚腹嘅，肚腹係為食物，即係唔好單單為咗話要食去食。今日喺西方嘅國家，一啲先進嘅國家，其實食物呢樣嘢係唔係缺乏嘅，而且大家都會認同係已經係比較多啦，超過一個個人嘅需求啦，所以個肚腩就會越嚟越大嘅。所以呢個係我哋需要留心嘅。所以我哋知道限制我哋嘅食物，均衡嘅食物，其實保羅早就提出嚟噶啦。因為我哋唔好話為咗食嘢滿足你嘅肚腹去食啊，係有需要，真真正正有需要嘅時候就去食啊。神俾我哋有個食慾呢個肚腹嘅意思就係食慾嘅時候，唔係為咗要去搏命食食物啊。所以呢樣嘢保羅講得好清楚啦。因為有一日當我哋嘅生命完結嘅時候，我哋去被接回天上嘅時候，我哋就唔需要再食嘢噶啦，而且我哋身體亦都唔會再毀壞噶啦。因為呢兩樣嘢喺今天我哋慢慢都會去冇咗噶啦。食物我哋唔再需要啦，我哋嘅朽壞嘅身體亦都會埋葬咗噶啦，將來我有一個榮耀嘅身體噶啦。跟住講到性慾，性慾亦都係神俾我哋人類一個好好嘅一個禮物。神造男造女，設立婚姻制度，仲將性慾俾我哋男女添。咁所以喺婚姻制度之下，正情性慾讓生命嘅延續，呢個係神賜性慾俾人類嘅一個心意。所以喺正常合乎神嘅心意、合法嘅婚姻制度之下，男女就可以有呢個性嘅關係，生兒育女。呢個係神嘅計劃命定嘅。但係因為罪帶來死亡，所以神係要讓婚姻可以延續生命。如果冇婚姻，人口就會慢慢嘅消失。所以今天喺好多嘅西方國家亦都係人口嘅增長率可以講係負增長。大家都知道吓，中國有一段時間係限制嘅，但係今天開放翻。但係呢個要幾時先可以恢復翻嗰個增長咧？呢個我哋唔知道。但係神讓我哋人類男跟女合法嘅情況，當然可以用政府嘅制度啦。我哋基督徒就喺教會啦，喺神嘅祝福底下，我哋結婚啦。呢個就可以有生兒育女，有性生活嘅享受，讓生命得到延續。呢個係神
嘅心意。但係13節嘅話俾你聽，身子不是為淫亂，乃是為主，唔好亂用神俾我哋人類嘅性慾。如果亂用嘅話，呢個就係淫亂嘅意思。你有身體有性慾，唔好去亂用啊！主也是為了身子嘅意思就係話，因為主耶穌其實係有個身子嘅，有個身體嘅。佢如果冇身體咧，就麻煩啦。所以佢係道成肉身嘅。神是個靈，聖子都係靈，但係神嘅拯救計劃係用聖子耶穌基督道成肉身，道成肉身，有一個我哋嘅身體一樣嘅，佢降世為咗咩啊？係要拯救我哋啊！點解？因為我哋人人都有罪嘛，要死嘛，唯有經過主耶穌嘅受死、流血、復活升天，完成整個嘅拯救嘅計劃，我哋人就可以因信主耶穌基督被拯救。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身體將來主再來嘅時候會復活嘅，所以主也是為身子，就係話最主要佢嘅身體係其實就係為咗要拯救我哋。所以人可以復活唔係空談嘅，因為主已經復活。好快脆4月份就係受難節、復活節，我哋都明白主受死第3天後復活，呢個係聖經記載嘅真真實實嘅故事，亦都係一個拯救計劃嘅一個真理。所以將來我哋同樣嘅係會被神叫主耶穌復活嘅大能一樣，係讓我哋嘅身體可以復活。呢個係14節講俾你聽嘅。同樣啊，神叫主耶穌從死裏復活嘅大能，將來同樣嘅會彰顯在我哋信徒嘅身上，從死裏邊復活。所以身體係好好嘅一樣神賜俾我哋嘅恩物，我哋要用食物、運動各方面去供應我哋嘅身體，為咗要咩啊？服侍主。剛才提到啦，就係唔可以因為要去食令到自己過多，因為呢個我哋要去適當嘅使用我哋嘅食慾，控制，呢個係我哋需要學習嘅。仲有性慾，在神所許可嘅合法嘅婚姻制度之下，我哋可以正情正慾，享受性嘅生活。我哋如果夫妻，我哋要生養眾多，為咗咩啊？為咗神嘅國度去延續生命。唔好擔心，我哋嘅身體係會衰殘，一定會衰殘，甚至我哋有一天會死亡。但係相信神嘅大能，必能夠將我哋從死裏邊活過來，有一個榮耀、永不朽壞、永不衰殘嘅身體。講到性慾呢樣嘢，我哋要知道，唔係正情正慾，唔係喺合法嘅制度之下嘅性嘅關係，呢個係淫亂嘅行為，我哋要逃避。豈不知你唔得身子是基督的肢體嗎？我可以將基督的肢體作為娼妓的肢體嗎？斷乎不可。豈不知與娼妓聯合的，便是與他成為一體。因為主說二人要成為一體，但與主聯合的，便是與主成為一靈。呢個又講到身體，又講到靈，呢樣嘢我哋要去學習嘅。最主要就係因為我哋今天嘅身體喺屬靈方面、靈魂方面已經被拯救啦，過嚟啦。但係其實我哋嘅身體係衰殘，會衰殘，但係我哋仍然要做翻我哋正正常常要做嘅嘢。但係喺性行為方面要特別
特別嘅小心。你們要逃避淫行，人所犯的無論什麼都可以在身子以外，唯有行淫的是得罪自己的身子。上面提到就係因為我哋今天係肢體，聖經保羅用個比喻就係教會係一個身體咁樣，主耶穌基督就係頭，所有被拯救嘅各方各地嘅子民都係身上嘅一個肢體，所以你如果已經被拯救，都係呢個嘅身體裏邊嘅一個嘅肢體。肢體意思就係話，總之就係要連上咗基督噶啦，連上咗呢個頭噶啦，手指連上咗呢個頭，眼睛連上咗呢個頭，所以我哋各方面做嘅嘢，其實都同頭有關係嘅。所以如果我哋有淫亂嘅行為，就係身子上你得罪咗神。保羅問咗兩個問題，第一個就係話我哋信徒嘅係基督嘅肢體嗎？呢個頭先我解釋咗啦。保羅用呢個比喻係非常常用嘅，教會就係一個身體咁樣，最重要就係基督就係頭，每個信徒都係教會嘅肢體。咁我哋點可以將基督嘅肢體作為娼妓嘅肢體咧？斷乎不可。保羅好決絕嘅話，唔可以嘅，因為我哋嘅肢體係聖潔嘅，我哋唔可以再去喺性方面再有一啲嘅不合乎性情正欲正常嘅制度之下嘅嗰個性嘅關係。我哋連喺基督嘅頭，我哋因為係肢體嘛，所以你係每一樣嘢其實都係每一個肢體都係連喺呢個頭上邊噶啦。所以我哋千萬唔好同娼妓有性嘅關係。今天其實性嘅關係喺西方國家，甚至喺啲落後嘅國家，我相信都係非常嘅普遍。我嘅意思就係話，唔係喺合法嘅呢個婚姻制度之下嘅一啲嘅關係。我哋知道咁樣其實係唔可以嘅，聖經裏面教導我哋係唔可以嘅，因為咁樣其實好似同娼妓成為一體。佢呢度特別講到娼妓，其實今天有啲人覺得一男一女兩情相悅，發生一啲嘅性嘅關係冇所謂啊，分得開又如何咧？但係聖經頭先講到俾我聽就係第一樣就係最主要個婚姻嘅制度係神所設立嘅，係要喺神或者喺當地合法嘅一啲嘅制度底下嘅結合，先至可以有男女嘅性關係。呢度用到二人成為一體，其實喺肉體上當有性關係嘅時候，就好似二人成為一體。但係聖經講嘅二人成為一體，唔係單單喺肉體上邊，係喺個靈性嘅方面，我哋要心志一齊。如果你兩個人就只係為咗肉體嘅情慾而發生呢個性嘅關係，就係唔合乎聖經嘅教導。二人成為一體，其實係心靈係相通，同一個心志。當然，我哋呢度講到係基督徒，基督徒我哋都相信同一位嘅神，我哋同一位嘅主，我哋要去服侍佢。所以基督徒嘅夫妻肯定係同一個心志，我先至可以有同一個身體。但係通常有一啲未信主嘅夫婦，先係一個信主，後一個信主。其實呢個我哋都深深相信，呢個係可以繼續有夫妻嘅關係。但係個心智方面，有時可能唔會一樣。但係我相信先信主嘅一方，其實佢明白，佢要去保羅有其他嘅教導，去順服丈夫或者要愛呢個妻子，仍然可以有呢啲合乎神心意嘅性嘅計劃。所以我哋要知道，我哋性嘅關係喺二人上邊。保羅話信徒喺靈裏邊與主聯合，所以兩個信徒其實喺靈裏邊都係聯合嘅，唔係單單
身體嘅聯合。所以保羅警告啦，你們要逃避淫行。逃避嘅意思即係話有遠離啦、躲避啦、撈個圈啦，好多嘅嘢今天係被美化啦，尤其是喺呢啲不正常、不合乎聖經教導嘅呢啲嘅性嘅關係，係俾人欣然接受。大家都咁做咯，咁啦，同性戀啊、婚前性行為啊、同居啊、包小三啊、婚外情啊、試婚啊，舉舉皆是。呢個就係今天我哋要面對嘅基督徒，要去分辨清楚。世人認為呢啲係平常可以接受嘅行為，我哋今天基督徒嘅立場就係話，因為我哋嘅身子係基呢個教會裏邊嘅一個肢體，當我哋有呢啲淫行嘅時候，其實就係影響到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呢個頭，所以我哋特別要小心。唔信嘅人佢哋當然唔接受、唔明白，所以佢哋繼續嘅去做佢哋認為可以做嘅事情。點樣去斷定係淫行咧？OK，頭先講咗啦，身體係神創造嘅，性欲係神賜俾我哋嘅，可以享受嘅，但係要喺合法嘅婚姻制度之下，一男一女喺婚姻嘅制度之下去享受婚姻。神設立嘅喺創世記係要讓生命可以得到延續。如果一個唔合乎神設立婚姻制度嘅嗰個嘅目的而有嘅性嘅行為，就係淫行，就係神所憎惡嘅。頭先舉啲例子，只不過今天我哋常常會聽到嘅，但係有更多嘅情況，當你碰到嘅時候，一個基督徒你就要知道明白，如果唔係喺神或者一個政府底下嘅一個合法嘅婚姻制度結合咗嘅男女之外嘅性嘅行為，就係淫亂。呢個係神所厭惡嘅。無論犯咩罪都係身子以外，但係當你行淫嘅時候，就係用你嘅身子，呢個係神所厭惡嘅。所以罪用喺自己嘅身子上面得罪神。行淫就是神不喜悅嘅性行為，使到自己嘅身子甚至他人嘅身子係受到損害嘅。所以合神心意嘅一男一女嘅性行為咧，係唔會有性病嘅。呢個係一啲醫學報告研究嘅，只不過就係因為人行淫，行淫就係梗係做即係唔同嘅性伴侶有發生性嘅行為啦，就會發生性病啦，甚至 HIV 今天係一個唔可以醫治嘅一個嘅性疾病，就係因為呢啲不合神心意嘅性行為所產生嘅呢啲嘅病。仲有私生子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亂倫好大嘅問題，就係因為唔係合乎神心意嘅婚姻制度之下嘅性行為所產生嘅呢啲嘅問題。今天私生子好多嘅，其實就係因為一男一女都冇結婚，就有性行為就生咗呢啲嘅私生子啦。所以呢啲因為罪而引起罪嘅引起身體所引起嘅，所以我叫我哋咧要去遠避呢啲嘅淫行。第三樣咧係講到聖靈嘅殿，我哋信咗主耶穌嘅人，主耶穌應許有聖靈喺內住我哋裏邊，聖靈係一個靈，但係我哋肉體好似我哋係摸得到嘅，但係當聖靈內住喺我哋嘅時候，其實我哋整個人都係聖潔嘅。呢度保羅用到係聖靈嘅殿，聖靈居住嘅地方。豈不知你們的身子就是聖靈的殿麼？這聖靈是從神而來，住在你們裏頭的，並且你們不是自己的人，因為你們是重價買來的。所以你們要在你們的身子上榮耀神。
保羅用豈不知去問佢哋，其實應該你哋都知道答案噶啦。你嘅身子就係聖靈嘅殿。咁多個問題咧，好多嘅，剛才已經提到一兩個噶啦。佢哋有分解結黨，有彼此告狀，但係保羅仍然稱呼佢哋係聖徒，因為當我哋被拯救嘅時候，我哋就係聖徒。當佢寫信俾哥林多教會嘅時候，就稱呼佢哋係蒙召嘅聖徒，因為羅馬書亦都講到啦，如果神嘅靈住喺你們心裏，你們就不屬肉體，乃屬聖靈了。呢個就係羅馬書所講嘅。聖靈內住喺聖徒嘅心嘅裏邊，唔會因為你犯罪而離開嘅。重生嘅聖徒嘅身份咧，不會因為犯罪而失去。所以我哋嘅身份就係聖徒。神居住喺聖殿，聖靈係神，所以聖靈居住我哋嘅時候，喺我哋身體嘅時候，所以我哋嘅身體就係聖靈嘅殿。所以聖靈內住喺聖徒嘅心裏邊，人嘅身體就係聖靈居住嘅地方。所以聖徒嘅身體就係聖靈嘅殿，聖靈內住喺信徒嘅裏邊，掌管我哋嘅心思、意念、行為。所以信徒唔再可以以己為中心，別人睇到你嘅改變，你好像係好似你變咗另外一個人啦，因為有聖靈內住喺你嘅裏邊，一個新嘅人，一個被新創造嘅人。呢樣嘅改變係因為基督為你付上咗罪重價，佢背負咗我哋嘅罪，佢被掛喺木頭上邊，捨去咗生命，止息咗神喺我哋身上面嘅憤怒。主耶穌付上咗生命係何等貴重嘅價值，我哋要去看重、珍惜、寶貴我哋嘅身體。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企喺罪惡過分之中，我哋曾經放縱我哋嘅肉體，行淫亂、荒蕩嘅行為。但係當我哋被拯救咗之後，我哋靈魂、身體係全人被拯救嘅，靈魂已經係被活過來啦。但係我哋嘅身體仍然要活在世上，但係記住我哋要為主而活。仲有聖靈內住，我哋嘅身體就成為聖靈嘅殿。主耶穌付上咗佢嘅身體，佢嘅生命呢個重價嚟到買贖我哋嘅。所以我哋存在世上就要去為主去多做我哋嘅事。我哋整個人，我哋嘅言語行為都係要為了讓主嘅名係得榮耀。請問咩叫做讓主嘅名得榮耀咧？其實就係話喺神嘅一切屬性上邊，我哋如果能夠去行出嚟嘅時候，神嘅慈愛、公義、聖潔、恨惡罪惡，如果能夠去彰顯到神呢一方面某一個屬性嘅時候，其實嘅意思就係讓神得榮耀啦。所以呢個亦都係讓我哋知道，我點樣讓神得榮耀啊？只要我哋能夠去喺神嘅慈愛、公義、聖潔方面，我哋能夠去實行出嚟，我哋就可以讓神得榮耀啦。所以當你被重生拯救之後，你就要去學習神嘅慈愛啦，去愛別人啦，讓對方感受到你嘅改變咯。呢個就叫做喺身子上去榮耀神啦。到最後就係再一次嘅去提醒大家，我哋嘅身子係神所創造嘅一個最美好嘅一個創造。我哋嘅身體今天已經係不再屬自己啦，因為我哋已經被拯救啦，所以我哋嘅身體今天就係要去為主而活嘅。信徒要過聖義嘅生活，遠避淫行。我哋要明白，我哋嘅身體係主耶穌付上咗生命嘅贖價買回嚟嘅，買翻嚟嘅。我哋要喺我哋嘅身子上邊去榮耀神。今天分享到呢度，我哋同心禱告。真係阿爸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讚美你係嗰位永活嘅神，你係嗰位大能嘅神。主，我哋敬拜讚美你。求神你嘅話語係親自嘅教導我哋，讓我哋去學習，去明白我哋今天被拯救、被買贖嘅，我哋係信徒，我哋嘅身子係要去為主而活，我哋要去遠避淫行，亦都深深嘅相信我哋所做嘅一切
就為咗要去讓神嘅名得榮耀。再一次嘅將我哋個人都交喺主嘅手裏邊，為咗繼續嘅用你嘅話語嚟到教導帶領我哋。我哋咁禱告，係奉靠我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